日日都咁開心啊！今日呢陣間咧，我哋有好多劇入邊嘅演員咧，就嚟到現場呢度同大家見面，所以今日咧，大家咧一定係睇得好開心。希望咧，大家就係幫我哋影多啲相，因為我哋今次嘅劇集咧已經踏入去結局週㗎啦。嗱，而去到咧就係結局週啦，當然咧我哋嘅劇情咧就係越嚟越緊湊啦，就係相當之緊張㗎。上星期咧就講到啦，我哋嘅偉哥陳偉啦，以及馬神馬德鐘咧，就係因為佢個仔啊邱子謙咧就係而針鋒相對。當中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到嘅話咧，嗰個對白咧係有成10幾頁紙咁長啊，所以咧火藥味咧係相當之重㗎。而我哋嚟到今個禮拜嘅結局週咧，我哋當然咧會繼續咧就係調查啦兒童院嘅案件啦，以及咧亦都有新單元嘅誕生啊，就係暗黑基因啊！我哋將會咧就係揭曉馬神亦即係入邊包專員嘅身世之謎啊！劇情會發展成點咧？當然咧，我哋要繼續咧就係緊貼住啦，收睇咧我哋非常檢控官。但係今個星期咧有啲特別啊！我哋星期1、3、4同埋星期5咧都能夠欣賞得到我哋嘅劇集。星期5咧去到結局當日咧，更加會係一連播出2集啊！所以大家咧千祈唔好行開，一定要留意啦。好啦，首先咧而家希望大家熱烈嘅掌聲咧就係請出咧我哋今日咧嚟到現場嘅一眾咧就係演員同大家見面，包括咗有吳少麟、程浩津、何俊樂、布樂文、周柏欣、梁超儀。佢哋咁多位咧都喺劇入邊咧就係飾演啊展 Sir， 亦即係馬德鐘嘅好拍檔啦，亦都有咧當中嘅5鼠兄弟喺度啦，同埋年輕版嘅黃松星係啦。好，跟住咧我哋有幾位嘅主角啊，包括咗有潘志文、蔣嘉文、張志豪。喺邊啊？即係寫女官呢個牌啊？賴慧玲、韋浩、陳偉同埋馬年標王嘅馬德鐘。好，唔單止咁少人啊，因為咧我哋今日咧都係一個團圓嘅感覺啊嚇！我哋仲有咧，我哋劇入邊咧唔同單元嘅演員咧，都嚟翻現場呢度咧同大家見面啊！包括單元仁義何價嘅崔永，仲有假面人不認真嘅何廣沛同埋陳曉華，仲有粵語黨當然啦有林景晴同埋盧旭如啦，呢個單元咧亦都有我喺入邊演出嘅，跟住有殺戮市場嘅蔡婉婷同埋林俊琪。狐狸花殺手嘅莊益玲、林海欣同埋周家全，我哋要企過少少左邊啦，因為好多人我哋咁樣。仲有咧單元嘅美麗有序嘅袁嘉敏，同埋孤兒院入面嘅李成昌，我哋可以企呢個上排嘅位置啊！仲有我哋單元嘅暗黑基因嘅 Joe Junior 程可慧啊大姑。係啦，我哋重新今日喺荷里活廣場呢度咧，由第1集開始播到咧就係聽日播之前嗰集，好嘛？大家一定會留喺度陪我哋睇嘅嚇。好，喺之前咧，我哋咧就一齊影張咧我哋演員嘅大合照先。好啦，大姑不如企我哋中間位置好唔好啊？企喺偉哥隔離好唔好啊？最中意我哋企埋一齊好嘛？企偉哥隔離係啦。好，我哋請現場嘅攝影師同時幫我哋影咗相先。好，個牌可能放低少少，唔好遮住自己個樣。我哋望住正中喺荷里活呢度要你。好，望正中位置。好，眼神一致望到左邊先，眼神一致望左邊先。幫我咪推大聲少少
呢個時候咧，就首先咧要同馬神啦，同埋偉哥傾下偈先嘅。嗱，今個禮拜即係聽日開始咧，就係呢一個嘅結局週啦。你哋兩個有冇唔捨得咧？不如我答前一個都。當然係好唔捨得啦，因為點解咧？因為我睇見有好多網民寫咧，我係剩翻幾集啦，真係好唔捨得。其實我哋都好唔捨得，因為點解咧？我覺得呢個團隊係非常好嘅。我哋喺林監製帶領之下，大家都好團結，每一次宣傳都好難。係啊，咁啊亦都我哋編劇會寫呢個你哋寫到咁好嘅劇本俾我哋，每一位演員都有發揮嘅機會，所以我真係好感謝佢兩位。係啊，我哋每個禮拜咧都馬不停蹄咧喺度咧就同大家宣傳同埋同大家見面嘅。偉哥咧有冇啲咩感受？即係除咗幕後嘅團隊勁啦，咁我演員好落力啦，其實係拍攝我哋嘅攝影啊、燈光啊，其實佢哋全部我哋成公司人都好出力啦，包括我哋嘅宣傳部門嘅我哋叫做交咗一個好亮麗嘅功課出嚟，而家好似攞緊一個成績表咁啊！係啊，所以希望最尾嘅大家繼續支持好唔好啊？一定會嘅，因為一套成功嘅劇集咧，除咗即係幕前嘅我哋啦，仲有我哋幕後嘅朋友啦，亦都需要咧就係觀眾們咧就係大力支持啦，就係每晚收睇我哋嘅節目。咁我哋收睇嘅其中咧，上個禮拜就見到咧，即係阿偉哥你為咗救你阿仔啊，係咪啊？邱子謙啊，邱子謙。咁佢喺嗰個法庭上都有一場好長嘅戲，好感動喎！你即大家都睇到你好心痛。你而家係咪都好憎你旁邊嘅馬神？唔係，我要好多謝佢。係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兩個對視，即係講好長啦，嗰啲對白咧，其實咧係分開拍啦，但係馬神嗰邊拍咗先嘅。咁我反而舒服啲。我係導演會俾翻我睇佢嗰邊去點做，咁我就可以睇住佢點做。同埋有時觀眾唔知，通常我哋拍呢啲法庭戲咁長講咁耐咧，係凌晨拍攝嘅，係咪啊？係啊，通常夜晚時間係啊，所以咧係好辛苦嘅過程。雖然好似文戲咁，但係講出嚟嘅嘢咧，其實係好難、好複雜嘅。咁都借住呢個機會咧，可唔可以代表住我哋非常檢控官呢個劇集咧，同我哋現場觀眾拜年啊？因為今日就年28，今年咧就冇年30，好快咧就踏入馬年啦。馬神交俾你先啦。我哋一齊啦，我哋一齊恭祝各位現場嘅朋友們身體健康，新年快樂，好唔好？好！我哋非常檢控官同仁恭祝大家身體健康，新年快樂！我哋果然咧係一個大家庭啦，就係不分彼此嘅。而今日咧去到現場呢度咧，馬神同馬 Aska 好似有啲特別嘅禮物要送俾我哋現場觀眾喎。嗱，你就講少咗啦，你就講少咗啦。我哋真係一個團隊嚟嘅，我哋唔止2個人嘅，我哋成個團隊送俾佢哋有幾個人？幾個人添啊？咁突然而家係邊幾個人啊？都加翻我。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喺網上已經擺咗啦，一人一句嘅主題曲咧，有幾個唔同嘅版本。不如請多幾個人都一齊答。大家踏前一步好唔好？幾個人？全班人都一齊喎。係啊。我哋攞翻小包先。係啊，全部都踏前一步。好，你知唔知Aska先？Aska好重要喎。係啊。Aska好重要啊。好嘅聲音啊。係領頭㗎佢。Aska係領頭。我哋唔係小財神多啊嘛，冇準備過一步。梗係唔係啦。係點啊Aska？我你隔離咯。係。我睇到你係邊個？OK，我到時俾你，我睇完俾你啊。好，係咪可以準備music啊？係咩？有冇 music 啊？我想問。music 有啦。1、2、3，你講。一人一句主題曲啊！無數嘅我被埋藏，全都於我裏做化，前進為了越過些盼望。我哋人不會不知先講，全力奮力。
廣州台館。咁啊，大家一定要咧就係買定飛去支持佢啦。可能今日問馬神買呢啲位會靚啲添㗎嚇。一陣間咧，我哋再咧就商討呢一件事。好啦，剛才咧就送咗啲咁驚喜嘅活動啦、音樂啦俾大家。呢個時候咧就要咧播一條咧就係大概4分鐘嘅片段、精華片段，就去同大家咧就係揭曉一下我哋今個禮拜咧就係踏入結局週啦，所有嘅精華片段，包括咗咧有呢個孤兒院嘅單元啦，同埋暗黑基因嘅單元嘅內容，我哋即刻去片先。Where's the livelihood that I saw at the hotel? If she wants money, I can pay for her. 咧
人咧都出翻晒嚟，咁啊全部都係你檢控過嘅人，你嗰下係咪嗰個表情有少少走火入魔，定係到7月14你見翻佢哋？既興奮又緊張，真係好開心啊！嗰場戲，因為每一個單元嘅主角都喺晒度，一齊去演一場戲就幾難得，因為其實單元與單元之間大家見唔到噶嘛，竟然有一場戲可以大家聚首一堂，咁當然啦，你見到我都好似有啲問題噶嘛，嚟緊會做壞事咁嘅樣啊，咩事真係出晒汗咁嘅嘢，係啊，出晒汗。同埋咁樣好好，我覺得咧，即係俾觀眾一個共鳴咧，就係我哋嘅單元入邊咧，唔係互相唔識啦，亦都唔冇關係。我哋有一個咧，即係好 family 嘅感覺咧，就係送翻俾觀眾㗎。好啦，跟住咧就問下大姑同埋 Joe Junior 先。嗱，結局入邊咧將會透露咧，阿包專員咧即係馬神啦，佢所被患嘅即係鏡反射觸覺症嘅原因啊！你哋兩位係咪當中非常關鍵嘅人物咧？特別係大姑，我想問下你集集都鬧啊馬神鬧咗咁多集，會唔會諗住即係趁而家即係年28、29，即係同佢和解一下咧？梗係要啦，個仔係我生㗎，雖然個嘴咧就鬧得好應，但係個心都係錫佢嘅。係咁啊 ，Joe Junior 咧。你係馬神嘅邊個咧？包專員嘅邊位啊？首先祝大家身體健康。多謝。睇到你，我覺得個個都做得好好。係。講真話。係。我哋欣賞到嘅就係佢。哦，馬神。都好好。同埋咧，大家想知道個結局咧，我唔敢講咁多。係。阿大姑。係。以前係我個女朋友嚟嘅。以前係你女朋友？唔通我係？係。做乜Daddy喺度？睇啦。唔係，喂，唔好透露嗰啲咁大。係唔好講開聽啦。我想話俾大家聽咧，你要睇知道個結局，講少少俾佢聽咧，我做咗啲嘢，令到阿馬神好嬲我，好憎我好多。咁有好多基因上高嘅嘢，大家咧就要繼續收睇我哋劇集咧，就會知道啦。好啦，跟住咧就問下昆志文啦，同埋Oscar 啦。咁嚟緊呢幾集入邊咧，將會咧就係揭露好多趙家嘅秘密嘅。咁頭先呢邊咧，阿馬神嗰邊又唔知係咪親生定唔親生，好多人係原來係親生，但係又唔親生。咁究竟係邊個生嘅咧？我真係唔知啊！因為我連自己係有冇爹哋係邊個都唔知。係咪真係我爹哋嚟㗎？定我媽咪同真係我媽咪嚟？真係乜嘢？好亂啊，係咪？其實我話好清楚。係，你做過嘅嘢好清楚。係。佢邊個生咧？你哋有冇聽過一句説話叫做外甥多似舅啊？又好似係喎。佢係外甥，佢叫做舅父。佢有咁靚仔，就因為似我。係。咁唔會係我生啩？錯綜複雜，我幾驚你用呢句啊！生嚿叉燒我生你啊！我幾驚用呢個形容。梗係唔會啦，咁靚仔，因為似我啫嘛。咁究竟邊個即係邊個親生，邊個係阿爸，邊個係阿媽咧？咁我哋呢個結局周裏邊咧都會咧就係同觀眾咧就係逐一揭曉嘅。多謝你嘅分享。好啦，跟住問下昌哥，係啦，昌哥你今日落嚟宣傳好近喎，有冇揸車啊？冇啊，係啊，好行落嚟就得啦，係咪今日？係啦，昌哥，係啦，咁我相信好多街坊喺度咧成日見到你啊。但係講翻你喺劇集入邊先，係啊，阿女又出現啦，阿女，嗱你係認翻阿私生女係 Hera， 唔好意思啊，你褪過啲先，唔關你事住係 Hera， 係唔好意思啊。等先，未到你嘅關係係啊，佢哋有關係㗎係啊，因為佢咧就認翻昌哥認翻阿 Hera 係私生女嚟嘅，咁咧阿昌哥就好似係即係從良，唔係做翻個好人，係啦，做翻個好人，但係之後咧頭先片段都見到咧，就叫親生女幫你頂罪，究竟你係好定係唔好，定係仲會 keep 住奸嘅咧？好奸。係好奸。邊個親生女？係咯。代我坐監。係。咁靚女。係。咁似私刑。所以就唔使佢坐監。係。咁真係都唔係好啊！依話你係點諗啊？你會唔會幫手？咁辛苦先喺開始講翻嚟啦。咁辛苦咧，即係喺呢個衰老公嘅手上嗰度走啦。而家咧又嚟翻一個親生嘅阿爸，但係都唔係好人嚟嘅。你會唔會幫佢頂罪咧？如果阿媽叫你咁做嘅話，我唔會幫佢頂罪，都唔會幫老豆頂罪。但係好明顯，我係冇喺佢呢一堂度學精嘅。
依然都係會心軟啊，太即係重蹈覆轍。即係所以編審真係寫得好好，好現實啊！當你好想重新出發咧，個天係會俾好多困難去考驗你，考驗到你真係好決斷、好決絕啦，咁你先可以成長。咁你最終有冇 happy ending 啊？Happy ending 就要睇我成長咗幾多啦，同埋睇當晚星期五你 happy 啦，喺大結局嘅時候係咪？大家要陪我經歷呢個成長啊！好，再加埋親生女，阿爸叫你幫佢頂罪，我見你嗰刻個表情有啲猶豫，最終有冇嘅咧？能唔能夠透露下咧？最終咧就梗係要睇落去㗎啦，但係咧可以預先透露就呢一個角色咧，即係一開始大家都覺得好似都幾幫我師傅啦，都好似好正義咁樣，又好似個情緒唔係好表現出嚟，究竟自己係好人定係壞人？但係我去到最後嗰一個禮拜，我係終極大反轉，終極大反轉。你會我老豆於死地。即係順便可能會伸到佢一腳。你都咁問我啦。或者順便咧伸下師傅一腳。伸下師傅，我會同佢大戰嘅。你得左右兩隻腳都用晒㗎喎。用晒㗎啦，因為我都為勢所逼咗20集啦。係。所以就今個禮拜就會知道啦，究竟大家究竟奸嘅程度去到邊啦，會唔會咧就係真係重新出發咧，成唔成功咧？大家要繼續留意啦。好啦，跟住鏡頭一轉咧就去到阿吳偉豪嗰度啦。頭先咧即係搭車唔帶安全帶啊，搞到打交咧就要飛咗出去啦。係啊。跌落條街，咁就爆破晒所有嘢，咁用救啊遊街啊，究竟點啊？係咪愛情即係喺個火海中萌生咗咧？係啊，其實嗰場戲對我嚟講都係好大嘅挑戰嘅，因為始終火場戲啦，本身就講話，我哋點少少火嘅啫，後期咧再加翻冚聲落去嘅，點知咧去到現場嘅時候，哇！真係嗰度有放，呢度有放，全部放晒㗎，喺現場喺中間企正中間都真係好熱嘅。不過我諗出嚟嘅效果都非常之好，希望熱情如火啦，咁樣。係啦。咁大家要留意你多啲嘅動作戲啦，會唔會同阿尤嘉欣又會有多啲愛情動作戲咧？咁動作戲同愛情動作戲係兩樣嘢嚟㗎，係咪啊？監製？我諗愛情同埋動作分開㗎，有愛情戲，有動作戲，兩樣都有。OK， 咁大家繼續期待咧，就係收睇我哋嘅大結局啦嘅結局篇啦，就係非常檢控官啦。好啦，咁一場嚟到咧就係成都話咧就嚟過年啦，不如大家咧就做一啲過年應節嘅行動先。我哋咧有請工作人員咧就係幫手，我哋過嚟先。係啦，我哋今日咧就玩一個 game 咧，就同新年主題有關嘅。我哋咧請咧我哋非常檢控官入邊嘅幾對 CP 咧一齊合作寫揮春。好啦，首先咧不如企我依邊啦，就馬神同偉哥啦，馬神偉哥咧就企近我依邊，企近左邊。好啦，咁對面嘅話咧，我哋有賴慧玲同埋 Aska， 係啦。好啦，寫揮春咧就冇難度啦，即係大家都知書識禮嘅。咁但係咧，我哋今次咧加個難度，就咧要綁起你哋嘅手，係啦，將條紅線咧好似月老咁綁埋一齊。你哋係咪全部都係右手寫字啊？有冇人左右？咁你哋咁講，你哋就右手綁右手啦，係啦，一齊綁起。我哋後邊啲同事咁啊幫手，係啦，右手綁右手，我哋一齊寫，希望你哋靠近啲對方，係啊，唔緊要，你哋中意，冇所謂，佢哋左右，因為又或者阿賴，我提議你淨係綁左右嘅，淨係綁佢兩隻手就得啦，係啦，都得。吹水啊！好啦，至於寫咩揮春內容咧，就冇所謂嘅，你哋咧就自由發揮。開始寫得㗎啦。係啦，開始寫得㗎啦，咁我就請阿大姑嚟，我哋一齊企喺中間位置咧，就係啦，我哋企中間，佢哋會向山嗰啲。我哋有個大啲嘅數喎，係啊，呢個又有嘅屋企。咁我哋咧就寫揮春，咁啊大姑就幫手咧去評價一下佢哋手指係點，不如攞埋過去啦，好唔好？攞埋過去。好啦，有幾個揮春係4隻字，定係會新潮啲嘅揮春會長啲嘅字嘅咧？好嚟啦，揮筆，大家傾好先。係啦，增加個難度啊！隔離佢一，可以㗎，快啲可以揸2個數喎，其實。Aska 冇手啦。
苦字嘅，係啊，好生動嘅，係啦。哎，呢度唔夠白啊，大一大，哇，好靚喎呢邊。哦，OK 喎呢首字係咪大哥 OK 啊？大一大利。我個仔寫嘅字梗係 OK 啦。同埋佢個利字咧，即係要由年頭利到個年尾啊，好長嘅呢度。好啦，呢邊又點啦？我要中低又好配合我呢對 CP。馬上咩啊？馬上英文嚟啊？睇唔到。馬上 sweet， 馬上 sweet， 係咪有個心心啊都？哇！即係啲右手邊咧就係比較即係新潮啲嘅揮春，係咪啊？好，擺低先，擺低先，唔該晒。大哥，你中意邊邊嘅揮春多啲啊？做媽媽梗係幫仔啦，但係人哋都好好喎，但係人哋又係人哋個仔喎，係啊，咁點算啊？而家又好合潮流啊嘛，有係啊，有英文字，係啊，咁不如我哋都係啦，唔識打喎，咁啊話打喎，好啦，咁啊大家咁合拍啦，就測試完呢兩對 CP， 我哋測試下兩對啦，好唔好啊？我哋咧而家就請阿 Rico 同埋 Iris 係啦。呢個 Iris 寫俾你又有睇啊呢個，好得兩塊，你唔早啲同我講，我寫到咁大，冇位啊！好，跟住咧就講去到 Hira， 同樣都要綁住手，但係今次一個咧要蒙起雙眼，呢邊咧就唔好意思啦，係啦，要諗一諗，究竟咧喺即係仲有急嘅位置咧，就可以點樣寫埋呢個揮出去啦。好啦，我哋請後邊嘅偉哥，我幫佢哋綁啊，偉哥幫佢哋綁。哇！呢邊有啲考起啊，究竟仲有啲咩位置可以睇到咧？好，邊個負責合埋眼？你哋自己可以去合作一下啦。阿廣佩，你信唔信得過 Hira？ 你合埋眼定佢合埋眼？阿 Hira 好主動啦 ，Hira 合埋眼，係一個要合埋眼嘅，係啦。好啦，好，你哋可以即席揮號啦，可以開始啦。眯埋眼，係啦，眯埋眼。你捉住佢隻手先得嘅，如果佢唔知喺邊度食，係咁滴啦，小心。寫啦，你想寫咩？合埋眼喎，合埋眼喎，其中一個要合埋眼喎。同埋咧，鏡頭喺出邊啊，你哋可唔可以企同一個邊俾記者可以影到相？係啦 ，OK， 合埋眼寫得㗎啦，一路寫啦。嗱，乜影相位啊，快啲啊！嗰邊啊，埋啲左啲，係啊，左啲，合埋眼，合埋眼。好啦，何廣佩呢度寫咩字嚟㗎？開心啊！哦，開心好抽象啊，開心。馬上開心，馬上 sweet。好啦，呢邊咧，呢邊，馬到工程啦，應該係咪啊？馬到。睇唔到喎，應該係馬到工程嘅，係咪啊？馬到工程，好啦，放低顏料先好危險啊！大姑你又評下價啦，邊個字你係會合心水啲咧？開心就必然要啦，係。但係馬到工程都需要嘅喎，係。做咩今日咁難判㗎？咁啊，全部都好事成雙啦，打喎！最重要咧都係要個意頭啫，係啦。一陣間咧，呢兩個揮春咧，我哋作現場嘅慈善拍賣啊！邊個觀眾想要嘅話咧，就可以舉手啦！一陣間。好，唔該曬咁多位啦，亦都唔該曬大姑先。好啦，我哋請工作人員咧就係將呢一個嘅道具，呢一個嘅揮春咧就攞翻到台下邊先。好啦，接住落嚟咧，我哋要做一個嘅活動咧，唔知係咪叫做一個遊戲？我就覺得咧係一個儀式感比較重啲嘅。我哋請馬神係啦，喺馬年一定會係大旺嘅馬神企正喺我哋台中間先。咁頭先咧，我哋喺預告入邊咧見到嗰幕相當之重要啦，就係馬神咧就會見翻咧咁多個單元入邊嘅壞人出嚟啊，咁搞到咧馬神好似走火入魔，咁啊懷疑自己咧嗰個正義官啊嚇。所以今日咧我哋咧就特別希望咧向呢一幕一齊致
敬嘅。咁我哋將要重任咧交俾阿黃佩啦、徐榮啦、阿梁景晴啦同埋蔡婉婷先。當然啦，其他人咧想加入咧可以一齊嘅。我哋一齊咧用呢個紅絲帶重重咁包圍住阿馬神先，係啦，過嚟幫手，係啦，要大力嘅男士，係啦，仲要纖幼嘅女士幫手打翻個蝴蝶結啊，將佢綁實啊，綁實，有咁實得咁實，係啦，等佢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就諗翻咧我哋非常檢控官咧入邊咁多集嘅咁多個劇情嘅單元入邊啦，亦都諗起咧咁多個嘅話，我哋翹錯咗，多咗個，不如馬神自己轉係咪快啲啊？馬神自轉係咪快啲？自己搞。其實頭先睇見阿港佩咧，好似好後悔咁啊！佢知道阿希華原來係阿昌哥個女咧，原來咁有錢嘅，就唔使搞咁多嘢啦你。早啲㗎嘛係咪啊？我覺得早啲只係迎娶新娘嗰啲新。係啊，我哋中間會幫佢打個結啊，打個花球。你前咗落下低呢個位，你陣間要剪都幾係喎。咁其實係啊，我哋唔驚。嗱一陣間我哋行過咧就剪彩儀式，所以咧呢個位咧翹多少少嘅，或者俾個蝴蝶落去係啦。我幫你剪。一陣間呢個剪得好正宗啊！我哋邊個個手係唔窒嘅，可以出嚟幫手老師。幫蝴蝶喺呢度。但我相信啊，包專員係能夠一個打10個嘅。任何嘅結咧都可以俾你解開，幫你剪得咁長嘅我哋我哋買咗30米嘅紅絲帶，好得啦，好我哋咁多個幫手同事同馬神影張相先呢個位好唔好啊？係啦，我哋同馬神影張相先，同馬神影張相先，綁嗰啲又好，幫手又好，小心翻膠紙係啦，好影張相先，好啦，我哋一陣間咧，我哋會有請黃仲升大狀、展 Sir 同埋公孫小姐幫馬神解圍剪彩。我剪嘢好叻㗎。好啦，而家轉翻呢個咧就係做 MUD 廣告啦。好嘅時候咧，請現場朋友咧一齊參與呢個簡單隆重嘅剪彩儀式。我哋希望所有嘅朋友唔好剪住，幫手數3聲，由1數到3，我哋就進行呢個馬神剪彩儀式，好唔好？好，現場觀眾準備幫手，準備1、2、3，剪佢！祝願大家鴻運當頭，馬到長大！亦都繼續祝願啦，我哋嘅劇集啦、收視啦係節節上升啦，亦都咧就係希望大家咧就喺話題裏邊咧就係再創高峰啊！好，呢個時候咧，我哋一齊咧就係嚟到尾聲之前咧，我哋亦都有一個嘅活動啦，就係我哋揸住我哋所印嘅揮春，一陣間咧就會送俾現場嘅朋友啦。但我哋揸住咧，有我哋劇集咁多演員咧，就係影張相先。好，我哋咧就係將手上嘅揮春咧就係攞得整整齊齊先。我哋咧可能要 close 啲啊，我哋要緊貼啲，因為鏡頭咧頭先冇咁歪啊。好，整一張嚟先。好，我哋咧亦都係同大家講講，我哋嘅揮春上高寫住啲咩？祝願現場嘅觀眾龍馬精神。好啦，大家咧就千祈唔好行開住啊！一陣間咧就將呢啲揮春咧就送俾大家。呢個時候咧就請埋我哋嘅監製啦，林志華先生咧哥，同我哋編審麗善兒到台上。真係要講乜嘢啊？係啊，呢個好多神秘嘅説話要講啦。好，編審講嘢。會唔會提早派利是咧哥？絕對冇問題嘅。總之咧就新年喺非常檢控官一定就利利是是嘅，龍馬精神，馬到功成啊！公司呢個安排咧好特別嘅，即係我諗都冇乜邊一次嘅新年嘅賀歲劇咧係一套刑偵劇嚟嘅，而
且係咁精彩緊張嘅。好啦，咁咧我真係想講啲嘢，因為咧年頭出嘅劇咧，好難喺年尾咧喺台上面講一啲嘢嘅。OK， 但係其實我都係想講多謝，即係台上每一位同事咧，真係我個好好嘅拍檔。咁包括我嘅編審莉莉啦，如果冇佢咧就冇呢個故仔，完全係佢諗出嚟嘅嚇。咁同埋大家，我想所有觀眾咧，除咗記得阿馬神佢嘅鐵三角之外咧，其實佢哋每一個人嘅名咧，你哋都可以去睇翻，每一個人嘅名都好有意思嘅，同一套好經典嘅電視劇咧係有關係。咁呢個係你諗出嚟嘅，唔係我諗出嚟嘅。我諗唔到咁多名，我淨係諗到我個女個名嘅啫，我淨係識幫佢改名嘅啫。好啦，咁另外我最想講一樣嘢就係話，真係好多謝我哋一班戰友啦。咁我咁多年嚟咧都同好多都不停咁樣合作。咁其中咧，我想講咧，馬神啦、偉哥啦、港佩啦，同埋水姐，我淨係記得水姐，我真係唔記得佢第一個名嘅。嗱，如果冇佢哋咧，我可以話你咧，唔會有呢一套劇嘅，因為我同佢哋合作咗好多次，而且咧，佢好肯同我一齊咧去，即係嘗試一啲新嘅嘢。咁嘗試新嘅嘢嘅時候咧，就會有唔同嘅結果啦嚇。咁今次咧就有一個好好嘅結果，因為真係喺網上面咧，我都未見過我啲劇咧嘅正評係咁多嘅，即係呢個我都真係第一次即係睇到嘅，所以係好開心嘅。咁呢樣嘢係我哋最想要嘅嘢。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套戲嘅完成度好高。咁多謝晒咁多位，希望大家咧將來嘅事業更上一層啦。有機會再合作，一定有嘅，一定有嘅。多謝你。好啦，係真係好開心啊！終於可以講晒啲問題。叻哥咁講完嘢之後，我哋都一齊影咗我哋全家福，好唔好啊？叻哥喺就 C 位位置好唔好啊？你使唔使講幾句啊？係咯，你都要講。你都講啦。希望大家繼續睇香港嘅電視劇，同埋支持香港嘅演員，同埋香港嘅影視工作者啦，唔該晒。TVB 嘅電視劇一定要睇。係啦，過年有假期，一次過由第一集開始煲到廿五集，呢個係一個習慣嚟㗎。OK，好。好。